小朋友同大朋友，你哋好啊！今日福音講到，耶穌對群眾話：我實在同你哋講，喺女人所生嘅人之中，冇一個大過洗者約翰。不過喺天國入邊，最細嗰一個都比佢大。由洗者約翰嘅時候到而家，天國受猛烈攻擊，努力嘅人就可以得到佢，因為所有先知同法律都預言到約翰為止。如果你哋願意接受，佢就係嗰位要嚟嘅厄里亞。有耳嘅就應該聽。小朋友，耶穌講洗者約翰，其實唔係話佢叻到冇人可以比，而係話約翰好重要，因為佢指向住耶穌，話俾大家知救主就喺度啦。但耶穌又話，天國入邊最細嗰個都好大，係因為唔係靠我哋有幾叻，而係因為天主好愛我哋。Stephen 仔好中意呢句，有耳就要聽，因為耶穌唔係淨係想我哋聽到聲，而係想我哋放喺心度。我哋反思一下，有時我哋會覺得要做好多嘢，好叻好乖先算重要，但耶穌提醒我哋，天國唔係比賽，唔係鬥邊個最勁，只要我哋肯聽、肯信、肯回應，就算我係細個，喺天主眼中都好寶貴。今日我願唔願意用心去聽天主喺生活入邊叫我做啲乜？主耶穌，多謝你提醒我，我唔使一定要好叻先值得俾你愛，求你教我學識用心聽你嘅話，聽你喺生活入面嘅提醒，讓我用少少嘅行動回應你嘅大愛。願我哋喺將臨期入邊用耳仔聽，用心回應，準備迎接耶穌嘅來臨。阿們。